Hello，大家好啊，Michael 啊。嗱，今集咧繼續喺呢一個羅湖呢度啦，同大家介紹一個二手樓嚇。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咧就呢個樓盤咧，我一直都留意好耐㗎啦。咁咧，佢有啲細單位同埋有大單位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樓盤咧都出現咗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咩咧？我想拍都拍唔到，因為點解咧？基本上而家冇乜交吉單位㗎嚇，全部都係啲唔係業主自己住緊咧，就係啲出租單位。今日咧就終於俾我揾到一個咧大單位啊，咁啊交吉出售嘅就係邊個咧？嗱，而家我後邊嘅呢一個南方國際大廈嘅 C 座嚇，C 座咧都係叫都會軒㗎嚇。咁啊嗱，如果我睇過我之前嘅呢條睇過我拍嘅朋友咧都知道啦。咁呢個樓盤嘅對面馬路呢度咧，嗱而家呢棵樹遮住咧就係國貿啦。咁跟住咧，大概呢個位置咧就係呢一個金光華嚇。咁至於呢個樓盤個單位內籠係點同埋價錢係點咧？嗱，而家帶大家去睇啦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啦，就係金光華啦。咁呢一棵樹遮咗嘅，嗱呢一棟啦嚇就係國貿。咁過條馬路之後咧，國貿嘅對面馬路咧就係呢一個海豐苑啦嚇，下邊就好多嘢食嘅。咁而個樓盤喺邊度咧？就係海豐苑隔離，而家見到呢一個南方證券大廈。嗱，佢分別咧係由呢一個公寓啦，亦都有一個寫字樓啦，同埋而家呢一個商場所組成嘅。嗱，如果早前睇過我拍呢一個南方國際咧，就知㗎啦。咁嗱，今次咧帶大家去睇呢一個樓單位咧，係一個大單位。咁目前喺呢一個樓盤嚟計啦，就得呢一個單位係交吉出售㗎嚇。咁比較其他嗰啲咧，就同類單位咧，唔係租咗出去咧，就住緊人嘅。咁所以呢邊咧，其實咧就比較少啲交吉單位出嚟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一出咗嚟之後咧，基本上咧俾人租咗出去㗎啦。而家就係呢一個啦。旁邊隔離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寫字樓部分啦。好啦，嗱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呢個單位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就嚟到呢個南方證券大廈嚇，咁呢個係一個中層單位啦，44方嘅大開放式。嗱，呢個就係門啦嚇，我哋先睇睇先。嗱，呢個方向咧就向東北嘅。嗱，而家我就冇開燈㗎嚇。咁啊，呢間屋咧入到嚟第一個感覺咧就非常之光猛㗎嚇。咁啊，開放式，咁啊呢個就洗手間啦。我哋見到呢個係洗手間啦。咁咧嗰個洗衣機位咧，正常就係擺喺呢一個位㗎啦。而家見到呢一個位啦。咁就洗手間就一定會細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反而咧將嗰個室外嗰個位置咧就做大咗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咁啊預咗大家可能都要執一執啦。咁如果你話成間屋成個廁所換執過做埋防水，咁啊油油或者甚至乎地板換過咧，你預咯，可能大概係4萬零蚊，計埋全部家私電器咧，可能大概5萬出頭左右度咯。好嗱，我哋先睇睇即先嚇。嗱，呢度咧佢就業主就冇做到個廚房嘅，咁大家呢度啦可以做埋個廚房啦，開放式廚房啦。洗衣機其實就可以擺喺呢個入邊呢一度啦，咁啊做一組吊櫃咁樣。咁頭先所講嘅4萬零蚊咧，基本上嚟埋呢一個開放式廚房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L 型嘅一個空間咯。咁咧變咗咧嗱，床咧就正常就會擺喺呢一個位度噶啦。有機會啦，嗱床頭擺呢度啦，咁床尾呢一度咧可以擺一組衣櫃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咧，因為佢本身呢一個位置就非常之闊㗎，咁所以咧呢邊咧可以做睡眠嘅位置啦。咁中間呢度可以擺一張 sofa 啦，呢個位擺 sofa 啦。咁牆身呢一邊咧就可以擺電視機啦，同埋或者如果想整靚啲啦，就可以做一組櫃啦，衣櫃咁樣就做落嚟。因為呢個單位有少少係一個唔係一個正方形啊，有少少係一個三角形鑽石廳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自己住做埋個衣櫃咧，就可以拉直呢一個位置啦。咁中間呢度擺 sofa 啦，後邊呢度擺床，其實就幾舒服嘅。呢個空間好大嚇，同埋咧呢間屋最大個特點咧就係個窗夠大，所以間屋咧而家嗱見到冇開燈㗎嚇，冇開到燈嘅。咁咧，所以但係咧就非常之光猛，咁啊唔會間屋就唔會黑掹掹啦。嗱，呢個方向咧就向東北嘅，
而家呢個方向位置咧就係東邊啦，咁後邊呢度咧就係位置就係北邊，咁旁邊呢度咧就係中銀大廈嘅寫字樓啦，咁下邊咧就係內街啦。嗱，如果我哋要去國貿咧，喺呢一條下邊呢條路行出去，穿出去啦，過條馬路咧就係對面嘅呢一個國貿噶啦。位置啦，呢個單位贏位置啦。嗱，咁至於呢個單位幾多錢啊？即係等等咧。嗱，而家我同大家講一講啊。好啦，咁多位嗱，頭先咧睇咗呢一個單位啦嚇，南方證券大廈44方嘅一個大積嚇。咁啊，先同大家講價錢啦，最緊要個價錢。嗱，而家業主咧叫價咧就105萬，咁基本上咧都會好大機會都低過100萬噶啦。咁嗱，如果按呢一個首期嚟計咧，就首期咧就係呢一個30萬啦，30萬左右啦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咧做按揭啦。咁咧，因為佢呢度咧就嗰個年期50年，2045年就到期噶啦。咁而家咧仲可以做到19年啦。如果按19年計咧，就大概4300蚊左右到。咁呢一度嘅租金咧，大概 around 咧，大概係3500至到4000蚊左右到啦。當然你要視乎個內容。如果你就咁樣，好似而家咁樣，而家拍嘅呢間屋咁樣，乜都唔整，咁啊就咁租出去咧，就應該大概3500-3600到啦。咁如果你話再配翻啲家私啊咁樣，大概可以去到4000啊，靚啲嘅可以去到4100-4200。咁咧我就攞翻個中位數，如果按3800嚟計咧，未講價嘅情況之下，105萬啦。咁就嗰個回報率大概喺4.3厘左右度。咁呢個要視乎翻入邊個內容，因為二手咧個租金平與貴啦，就基本上係每一間屋唔同嘅，會有出現一個些微嘅一個租金上落。最主要就係嗰間屋個內容。咁如果呢間屋個內容再做少少，再執少少配翻啲家私電器咧，咁就可以租到頭先我所講嘅大概4000啊，4100左右。咁咧，而家係3月份，咁你嚟緊到6月份之後咧，咁就開始踏入暑假咧。咁羅湖呢一帶咧會有好多一啲大學生，即係去香港返學嘅大學生喺呢一度租樓嘅。咁啊，每一年咧嗰個深圳呢邊嘅租樓旺季咧，就係過咗年之後，即係而家呢段時間啦，有好多過完年咧就過嚟呢邊畢業啊，過嚟呢一邊謀生啊，或者係返咗鄉下。咁就跟住過咗年之後再翻嚟做嘢啊，就好多會重新再租樓。咁啊，所以咧深圳嚟講咧，嗰個租樓旺季咧就每年嘅而家呢個時候，再加埋6-7月份。咁尤其是6-7月份咧，就基本上因為好多喺年頭，即係呢段時間該租樓嘅租晒。咁所以反而你到暑假嗰段時間咧，6-7月份咧，呢邊嘅可以租嘅單位就唔多。咁變咗咧呢一批暑假過嚟呢邊租樓嘅一啲赴港讀書嘅大學生咧，會搶高呢度租金。咁呢一度咧就正常，如果按照翻6-7月份暑假嗰個租樓高峰期咧，呢個單位配翻家私電器，大概可以租到4005蚊，4300至4500蚊度啦。咁差唔多去到4厘2-3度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根據翻自己唔同睇法。嗱，咁咧另外咧就呢一個南方證券大廈咧，我再強調一次，因為其實之前都好多朋友問過我嘅。嗱，佢本身咧佢係呢一個舊地契，佢嘅屋契咧紅簿仔咧就寫住公寓，咁但係咧佢嘅所有嘅嘢咧就係跟呢一個住宅，譬如契稅啦，交1% 契稅啦，住宅都係1% 啦。而家譬如啲而家嘅公寓咧就要3%㗎嚇。咁按揭呢度咧，首期可以做成本啦，同住宅一樣。咁如果係公寓啊嗰啲咧，而家嗰啲商務公寓嗰啲咧就要3成首期，同埋呢度咧會有學位啦。咁啊，小學咧就去翻附近嘅羅湖小學啦，中學去翻呢一個南方科技大學羅湖中學啊，咁亦都喺翻附近嘅。咁主要原因唔同咧，就係呢一度係嗰個寫住公寓。因為呢塊地咧就係95年嘅地，其實95年之前嘅地咧就冇分話商辦或者商務。咁啊，點樣將佢界定為呢一個公寓咧？細單位50方以下，咁同埋咧就每一層有伙數有好多嘅。咁呢一啲咧，其實當年叫做單身公寓。咁就如果呢間屋嘅房產證咧，大家會睇到嘅土地屬性啦，會寫住寫字樓、酒店、單身公寓啊，
咁單身公寓就係指呢度啦。咁跟住呢間屋嘅屬性咧就會寫公寓，就撇咗嗰個單身兩個字。咁但係咧佢所有嘅咧就跟住宅一樣。咁譬如好似好簡單，呢層樓如果年期到咗之後，咁如果大家繼續住落去唔賣俾人嘅，咁你根本你就唔需要去續期，因為佢自動續期嘅。咁就如果你話我要賣俾人，咁方便對方咧可以做一個長嘅按揭啦，咁你先至補地價。咁呢度補地價咧就1000蚊一方。如果呢個單位咧就44方的話咧就44000蚊，咁但係通常都會計落個樓價嗰度噶啦。咁呢個都唔需要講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我就最後強調一次咧，佢個紅寶仔係住宅，但係佢係舊地契，95年之前嘅舊地契咧就到期自動續期。第二咧契稅咧就1%跟住宅，按揭咧就8%跟住宅嚇。咁大家記得呢一樣嘢就得噶啦。OK 好嗱，總之嗱呢個單位咧基本上其實我係候咗呢一個南方證，因為我成交咗唔少間㗎。咁啲細單位30幾方啲咧70零萬咁啊，70萬咁左右已經有㗎啦。咁就呢隻大單位咧就冇乜供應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今次呢一個係交吉單位咧。就係成棟樓唯有一間，咁而其他嗰啲咧，一係就基本上係收緊租多啲嘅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如果諗住大家想買個交吉單位咧，就得呢間嘅啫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快啦。OK， 好嗱，咁最後嚟講咧，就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咧，記得聯絡我，到時帶大家親自過嚟睇啱的話，同業主去傾呢一個價錢，但係咧就應該就唔使100萬噶啦，咁一般105萬都預咗5萬蚊講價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有機會啦，100萬樓下成交。咁最主要嗱，到時大家睇啱之後，我再同業主爭取價錢。OK， 好嗱，咁唔講太多啦，呢集時間到啦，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